大家好，我哋係住喺番禺木棉人家嘅，邊隻？同埋李安娜。唔經唔覺咧，我哋住喺木棉人家經已8個月啦。咁我哋咧喺呢8個月期間咧，所發生所經過嘅事咧，我哋而家都想總結俾大家聽喺我度呢度嘅情況。喺總結之前咧，我就想麻煩你 Vincent 講一講俾我哋聽，點解我哋要開呢個頻道咧？好啊，你哋好啊！咁實際咧，我8月25號咧，舊年入嚟業處嘅。咁咧我就喺舊年咧就幫佢哋拍咗2輯，就視頻一輯咧，一輯咧就喺 WeChat， 另外一輯咧喺 YouTube。咁咧就一插咗 YouTube 之後咧，全世界咧啲人都睇到咧，我哋諗唔到個反應係非常熱烈。呢半年裏邊咧，我係接觸咗好多啲華僑，美加澳紐、瑞典、英國都過嚟肯嚟試住，好多睇咗個視頻嚟嘅。咁好多就係點咧？就嚟到我都好，即係好開心啦！喺呢半年見咗好多華僑，都10幾20個。咁好多咧，點解美國喺即係50、60年㗎啦，去咗都翻嚟咧，就係治安差啦。加拿大就係醫療問題啦。澳紐嗰啲咧就比較即係沉悶啲啦。咁香港嗰啲咧醫療咧大家都知啦，呢度比較好好。咁有好多華僑好得意嘅，有好多人指名道姓要揾我，點解咧？佢睇完個視頻咧，就佢覺得啊，真係講得幾好喎。佢話會唔會有呢個人喺呢一度嘅咧？咁所以好多華僑嚟到咧都係我招呼。咁本身我自己係加拿大華僑啦，咁好多時嚟到傾偈咧，我每一次同啲華僑啊或者其他啲朋友咧傾咧，差唔多都有個零2個鐘嘅。咁俾佢熟悉晒問晒我啲嘢之後咧，經我成功入住嘅話，我諗都有10幾日。咁有時咧，因為我哋兩公婆比較活躍啦，成日出咗去市中心玩，有好多冇指名道姓嚟到咧，就揾唔到我哋。揾唔到我哋咧，佢就變咗有啲失落。所以我就想整一個視頻咧，就話低咗我哋有電話。咁變咗佢哋如果真係想嚟揾我哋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真係次次嚟到，可以同佢傾下偈啊，想問下啲嘢啊。咁同埋8個月嘅經驗咧，都可以同我哋去 share 嚇。得嘅咩？好，咁咧，其中有幾個個案咧，我哋覺得真係好感動、好窩心嘅。咁咧有一家人有2個仔帶埋個爸爸，因為佢媽媽竟然唔喺度啦。佢話佢爸爸咧就成日都一個人喺屋企，即係咧悶悶不樂咁。佢驚佢抑鬱，所以佢帶你嚟揾我嚟